周文強嘅老師係邊個呢？就係羅伯特啦。咁我今次去上堂啦，俾我最大嘅啟悟係咩呢？如果你唔學習，去令到你嘅人生會變得唔同，其實你只會喺老鼠圈度不斷去跑，不斷去跑。Hello， 大家好。咁今日呢就會同大家分享一下嚟緊2月8號呢就會有一個現金流嘅遊戲啦。喺我嘅人生上面，我真係好受富爸爸窮爸爸嘅影響嘅。由以前打工，跟住到自己出嚟做生意，跟住再創立我哋而家 total 有8間嘅 Fit Club 啦。透過我嘅故事呢，係會令到大家係有些少嘅啟發嘅。咁尤其呢，喺我哋呢現階段香港嘅生活，真係講真，唔簡單。咁而你話要創業係乜好嘅時機，或者可能創業究竟困唔困難呢？係咪你所擁有嘅機會呢？咁相信每一個人都真係會好努力，係為個家庭啦，為生活啦，係不斷去創造或者係尋求一啲機會啦。咁當然啦，我覺得呢個係都好值得大家去思考嘅一個問題。究竟其實我哋嘅人生係為生活啊定生存呢？咁我相信喺我以前嘅成長過程入邊咧，係不斷去尋求揾機會。其實尋求嘅都係為咗生存啦，係咪？因為要創造財富，創造你嘅金錢，你先可以支撐你嘅屋企。咁所以喺我打工嘅世界入邊咧，邊份工作人工高呢？咁我就會去邊一份。做過好多銷售嘅行業啦，包括賣 MP3 啦、賣綿羊膏啦、賣護膚品啦。10幾年前銷售你可以跑數嘅行業咧，你揾錢係比較相對嚟講係會高啲啦。咁當然相對應嘅，你嘅人工高，你嘅壓力咪自然會大咯。咁當然啦，打工嘅世界入邊冇時間冇自由啦，咁更加唔好話陪小朋友嘅時間，因為我有2個小朋友，咁喺佢成長嘅階段入邊真係甚少去陪伴嘅。咁但係冇辦法，一定係為一個家庭，所以你係不斷要去努力。咁所以你會犧牲咗好多自己嘅時間啦，或者係湊小朋友嘅時間啦。咁所以反而係喺呢個過程入邊，好努力去累積。咁而揾到我自己第一桶金啦，咁第一桶金咁可以點樣去運用創造你嘅財富，係跳去另一個圈圈呢？咁而我就選擇咗創業，由以前打工不斷去增值自己，咁我增值我自己嘅技能就係幫人化妝啦。咁所以咧，化妝師係我當時一份正職，跟住會兼職出去幫人化妝咁樣。咁由兼職開始出嚟創業嘅時間，當然啦冇學習過啦。咁原來創業係必須要具備幾個條件啦。你問我以前知唔知？當然唔知，所以咧就會失敗咯。OK，係啦，打工嘅世界入邊，其實你唔需要特別去孭飛，或者係好用力去孭飛。咁而當你自己創業嘅時間，你就會所有嘅嘢都關你事。咁當然啦，做生意容唔容易呢？未學習之前，你咪會覺得好困難咯。因為當時嘅我正正係冇學習，跟住由一個打工嘅圈子去跳去一個做生意嘅圈子。原來人冇學習呢，其實都真係會行好多冤枉路。但係當你學習完，你就會發覺，原來做生意係有一套嘅模式啦，咁所以自己不斷去學習，不斷去尋求創業呢個過程入邊運動營養啦。咁我覺好感恩我自己係遇到一個好嘅平台啦。第二亦都係遇到好嘅人同事，係令到我知道原來做生意我哋一定要做重嘅係趨勢啦。等於我以前我做化妝，我做婚紗，其實你幻想下我做生意嘅角度係好窄啦。第一，第二就係做婚紗嘅行業。當然啦，我接觸你嘅時間，我唔希望你幫襯我第2次啦，係咪？人生唔會經常性結婚噶嘛，啱唔啱？咁所以咧，係一生人只能做你1次嘅生意，咁所以呢個正正都係一個市場，係真係好窄啦。我自己都好感恩，其實依家轉咗一個平台，而可以令到我複製到8間嘅原因，自己真係拜對老師啦，周文強老師。咁而周文強嘅老師係邊個呢？就係羅伯特啦。咁我今次去上堂啦，咁我覺得俾我最大嘅啟悟係咩呢？而家現今社會，如果你唔學習，去令到你嘅人生會變得唔同，其實你只會喺老鼠圈度不斷去跑，不斷去跑。而喺呢幾年，透過富爸爸窮爸爸，其實佢一個遊戲就係叫現金流嘅遊戲啦。我覺得呢個遊戲對於我嘅人生入邊啟發係非常之大嘅。因為喺個遊戲過程入邊，你會發覺哦，原來自己喺呢個認知上面好少啦，尤其係財商嘅認知非常之少。第二，明白嘅就係打工係唔會有出路嘅。首先你係永遠都係為咗份工作係去揾錢啦。
一唔夠錢，你又再揾多啲錢，咁收入上升咗，其實你嘅慾望又會上升咗啦。咁所以你嘅收入亦都會係少咗。可以點樣去揾多啲錢啊？就係投放更加多嘅時間，投放更加多嘅努力。咁當收入又少咗嘅時間，你又要好努力去搲銀啦，不斷用手去搲銀。咁所以呢個亦都係打工入邊嘅死胡同啦。我出嚟做生意嘅時間，你會發覺個技能係令到我去創造我嘅收入。但係你會發覺，你呢個技能永遠都係一樣，你付出幾多時間，你付出幾多努力，你就會回報有幾多。我覺得最緊要嘅係如果做傳統生意嘅話，其實根本係你都係手停口停。咁當然人人都想嘅係財務自由同時間自由啦。咁所以你又會發覺啊，原來我做一個傳統生意，你真係投放嘅資金、投放嘅時間係會比你以前打工嘅係時間係更多啦。呢家現今社會其實我覺得係好多人都需要一啲財商啊，因為尤其冇財商，你會發覺其實你嘅人生係勞勞碌碌，咁就時間過得好快啊！時間屈指一算，眨一眨眼於40歲啦！你諗下，我唔知你依家現階段係幾多歲？我覺得時間係人類最寶貴嘅財產啦，因為20歲、30歲你可以慢慢嚟累積經驗，尤其依家大環境，我相信大家咧都會知道，其實每一個行業都真係唔容易。咁你更加要喺你嘅人生30歲至40歲嘅時間，其實你應該係定咗你嘅人生需要做啲乜嘢。你嘅軌道係啲乜嘢？你嘅興趣係啲乜嘢？你嘅工作係咪可以未來令到你可以更加輕鬆，係更加多時間去陪伴屋企又好，去令到體驗生命又好？我覺得呢個係我哋嘅人要去諗，我哋究竟其實人嚟到呢一度係為啲乜嘢？所以好多企業家，包括好多成功嘅人士會教大家啊，其實我哋應該要去創業，我哋應該要創造我哋嘅被動收入，我哋應該要去創造我哋嘅企業，係令到我哋用系統去做事。咁我好感恩我嘅恩師啦，咁亦都係令到打開咗我嘅財商嘅觀念啦。原來咩叫真正嘅財務自由？財務自由係當你嘅被動收入大過你嘅總支出，你就財務自由㗎啦。咁我覺得呢個遊戲咧係好反映到其實點解現階段入邊你嘅人生仲係未揾到你人生嘅主軸，你嘅軌道嘅工作。甚至如果你話可能依家仲喺打工嘅世界，或者可能用你嘅努力換取緊金錢嘅，我覺得你真係要值得玩呢個遊戲。而家做一門生意係真係未揾到一個自由，或者甩唔到身，甚至係你依家好努力去創造你嘅財富，但係未得到你想要嘅結果咧，咁你要幫自己去放大我哋嘅認知，去學習我哋腦袋以外嘅知識。咁呢啲先可以真真正正幫到你哋未來5年、10年或者20年嘅未來方向。人係必須要為我哋嘅時間去創造最高價值，而並不是係因為個工作所以綁死咗你所有嘅時間咯。因為時間係做最寶貴嘅。當然啦，如果你話我都想了解下財商究竟其實對於我嚟講係有啲乜嘢特別大嘅幫助都好啦。我覺得透過我哋嘅現金流係好希望幫助到大家去揾到你嘅人生有另外一個出路，甚至可以真係透過財商去改變你嘅人生嘅。我覺得呢個係人生必修課題嚟嘅。咁我好想將呢一啲咁嘅義務，唔係為賺錢，因為講真賺錢嗰百零200蚊賺得你幾多錢係咪？咁但係我覺得係真係透過喺呢一度少少嘅金錢，但係可以對你嘅人生有大大嘅啟發咧。咁呢個係我哋點解想做背後嘅原意。所以我好希望透過我自己嘅故事，去令到大家有些少嘅啟發。招募有緣人，我哋咧星期日不見不散。OK，我哋喺元朗 Fit Club 見。OK，今日分享去到呢度，拜拜。